所有人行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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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隻隻行開，行開，行開。番薯做你啦！得唔得？慢慢啊！慢慢嚟，慢慢嚟。行嗰啲，冇得慢㗎啦，冇得慢㗎啦。攞條番薯落去，就成果啦！嗱，安仔，攞條番薯係啊？係啊，大番薯咁嘛，幾斤嘅一條番薯？大啲都係咯。係吊薄，係薄張紅㗎。嗰邊先。哇！葉標散。咦？做咩啊？識你話咁嘅魚就一個人都搞掂喎。係啊，係一個人啊。使幫手啊！冇幫手啊！有幾難啫？成家有見啦，係一個人咯。屌你！加油咧！屌你係咪一個人咧？快啲食飯啦，唔好多神。新部機啊！唔撚準吧？我終於可以講翻聲啦，好似嗰條啊！即係話影埋佢落番薯嗰條。夠啦，夠晒錢啦而家。係嚟啊！睇先，唔係佢下邊仲有個排口㗎嘛，最慘就。你哋嗰啲唔得㗎。哇！手啊，講住啊！你行開先啦。好細見魚，見魚，見魚。3斤到呀！好細啊，見魚啦好細㗎咋？嗱，嗰條就係用番薯做你嘅成果啦。哇，咁大番薯啫！哇，攞條咁大嘅追手，唔係嗰啲氣嚟嘅。啊，見魚啦！見魚咯！見魚啦！見魚啦！哦！落多個頭先。嗱，你食番薯啦！有個39，呢條幾多斤呢？呢條真係呢條60度啦。呢可以揸住，好嘢啊！仲有，你飲湯啦！梗啊！食咗歐啊！哇！勾到隻啊！好似個七字咁啊！勾到隻。安仔，揸定啲啦，張先。安仔，真係該死。恭喜你啊！恭喜你啊！我全程同你影住㗎短片。番薯嚟㗎，唔使理啊！番薯嚟㗎。好。番薯嚟㗎咋？番薯嚟㗎。好。